我女變到咁乖咁善良，而且我最驚佢嫁咗個曳仔吓，嗰啲即係專拋棄女人嗰啲男人，結果佢嫁咗個牧師，唉，咁啊我定晒啦。接受自己係有唔 OK 嘅時候咯，接受自己有唔健康嘅時候，係可以睇醫生嘅時候。我哋係咪為咗快樂的童年、快樂的人生、富足的人生？你富足嘅定義係咩先？100分嘅意義係乜嘢？我哋做教育嘅話咧，就話我哋要求100分，其實100分好唔好咧？歡迎大家嚟到我哋第11集嘅洞察世情。大家好啊！今日咧係一個炎熱嘅夏天，但係我哋今日講嘅話題咧都係一個非常之有熱度嘅，要多啲溫度同埋多啲溫暖咁去睇呢個題目嘅。咁就係會講到我哋近期嘅母女自殺，去到一個世界嘅一個紛爭啦咁樣樣，咁係迷執嘅困局，思考香港母女自殺到全球嘅衝突。咁呢一個題目咧係一個非常之可以係深刻咁討論啦，同埋有啲嘅悲劇咧係咪可以喺世界上面可以避免到咧？咁其實作為一個老師啦，咁都知道呢件事係真係大家都唔想。咁但係我哋點樣可以用一啲嘅邏輯與哲學，或者係一啲從唔同嘅人生嘅思考觀咧，可以避免到呢一啲咁嘅悲劇發生咧？咁我絕對覺得社會上面嘅悲劇係可以被阻止嘅。咁亦都係可以去做一啲嘅即係思考啊，或者係點樣去啟導我哋將來呢個 generation 點樣喺呢個咁紛亂嘅世界入邊，或者係咁多 AI 啊、咁多 connection 同 disconnection 裏邊，我哋可以做多少少咧？咁我哋今日就係好高興啦，又請到我哋梁博士啦、徐博士同埋 Ming Sir 一齊探討呢個人生嘅問題。咁我哋請梁博士去做個分析先。咁咧最近咧最近新聞係有母親同女女嗌交，咁就個媽咪就跳樓自殺，10個鐘頭後咧個女又跳樓自殺埋。第一好悲傷，係點解個媽咪會自殺咧？咁個女自殺，我哋明可能佢叫個媽咪自殺，佢可能一生都有好多自己嘅悔疚，好多問題啊！咁中史好多三個心理學家個輔導專家同佢傾完，以為佢冇事，俾佢翻屋企觀到佢翻屋企15分鐘就跳樓死埋。咁但係媽咪自殺先咧，我覺得係一個做父母時常到仔女十幾歲嗰陣時都面對嘅問題。即係仔女十幾歲咧，通常就係佢自己會轉變，佢身體有轉變，佢情緒都轉變啦。所以我哋與其即係指責教育制度邊個官要負責即係指外在原因，其實係內在原因好重要，就係因為呢個青少年成長。我十幾歲都曳㗎，係啊，荷爾蒙啊嘛。咁我11歲都曳㗎。我成日戴黑眼鏡，成個飛仔咁噶。咁我又讀書又唔得噶。我以前讀到留班噶。我阿媽嬲到自己打自己，就講極我都聽唔明嗰時。突然間我後來考第一，我到5年級先考第一，突然間叻咗咁先好啲啫嘛。咁即係其實由細個到青少年好多嘅轉變。咁我個女到十幾歲，我又係即係我哋父母都好多嘢要去面對佢嘅轉變。其實佢後來大咗話咧，佢一邊佢係乖嘅。即係聽話去對重視家庭又返教會又講愛心。第一面佢係想曳嘅，佢又想咧識多啲男朋友搞下男女關係或者咧去嗰啲嘅瘋狂舞會咁其實自然係咁就，而且着衫越嚟越性感噶嘛，你點承擔個女越嚟越性感啫係咪？咁但係咧呢度有一個好關鍵嘅咧，就係我哋唔好迷執咗喺一次呢啲嘅事件嗰度。個關鍵即係我諗起老子有句話啦，即係人之迷，其日固久。迷就係迷失咗、迷亂咗，就好似古代嘅先知咧，曾經講過：世人如羊走迷，各人偏行己路啊！即係迷失咗咧，就偏行己路，以為自己啱晒。咁有時自己就執死咗喺自己嘅觀點嗰度嘅。咁而老子仲有一句咧，就係講到嗰個執嘅觀念。嗰個迷執嗰個執咧，其實佢就話天下神器不可執也，為者敗之不可為也，不可執也，為者敗之，執者失之。天下神器即係。呢個宇宙其實係好神聖嘅，有好多嘢你唔可以亂搞佢嘅。因為你太有為去改變佢、搞亂佢，或者你要執死佢咧，要把持佢咧，結果係唔會成功嘅。咁我就想由即係呢啲嘅智慧咧，嘗試去探討下啦。就係迷同埋執。咁媽咪自殺，我覺得咧就係媽咪係有一個嘅迷失或者迷執起，希望個女成才。佢哋都係中產家庭，喺好嘅學校，個女讀書對佢好大期望。我哋唔知佢嗌交嗌乜嘢啦嚇，但係我估好可能就係個女唔肯跟阿媽咪嘅諗法，
咁即係我阿媽都成日想我做醫生嘅，我真係讀哲學啊，咁佢都冇乜癮㗎係嘛？咁有時或者個女話我唔想入嗰啲好嘅中學，我想出嚟玩下咁樣，即係呢啲咁樣。譬如我以前我去印度流浪追求真理咁，嚇死我阿媽嚇。即係我哋成日都會10零20歲都會有好多特別嘅情況㗎嘛。咁所以你見到仔女有啲嘅諗法同你希望有唔同嗰陣時咧，你一定要能夠放得開，慢慢同佢傾偈，等待佢會轉變。呢度我好重視一點咧，就係話世界都好亂嘅嚇，個世界好多亂局即係好似特朗普都幾迷執嘅，即係無端走去打場仗，打完之後又搞到天下亂，又死咗咁多人，咁之後又翻轉頭就一無所成。咁呢個世界都咁多衝突，因為又歐洲列強又要打擊中國啊，咁如果又打唔成功，中國仲強咗添，即係好多好迷執嘅政治也好，人生也好。咁我自己就諗起一個解答方法咧，就係南非有個大主教喺南非即係最壓迫嘅時期，種族壓迫嗰陣時個黑人嘅大主教叫做 Tutu 杜杜啊，咁佢係聖公會嘅基督教聖會大主教咧，佢就話有次佢喺冬天嘅時候出到去睇見花園啲花殘晒，啲樹死晒，忽然間好悲傷，即係原來衰殘會係咁。咁一個國家民族衰殘或者一個世界去動亂，你都好悲傷。或者而家啲人嘅失去生命，你會好悲傷。咁但係咧，即係佢但係突然間靈機一轉，佢話唔係喎，但係遲啲到春天嚟，佢會開翻花嘅啫。佢會啲樹會長翻出嚟嘅啫。即係話呢個世界終歸會轉翻好噶嘛。咁所以佢用咗呢個講法，佢話要對前面有盼望啊嘛。咁佢話呢個叫 principle of transfiguration。transfiguration 呢個字咧係來自一個神學嘅名詞，就係話當耶穌基督帶啲門徒上山咧，佢轉翻佢屬於神聖嘅樣，即係上帝嘅樣，個光輝俾啲門徒睇，嚇到門徒哇！師傅咁勁啊！咁咧就係 transfiguration 就係精神同身體一齊轉好。呢個就係人類最後盼望。喺靈性嘅世界又好，物質嘅世界都會變好。我哋都希望會有一日咁來臨。咁但係而家未來臨啊！但係我哋有盼望。今日我哋堅持，我哋努力，終有一日呢個希望會達至嘅。咁只要你持守呢個principle of transfiguration，你就相信終有一變好咧。你對前面有盼望咧，你就無論幾艱難，你都會奮鬥落去。今日遭遇幾多阻滯，你都可以闖過去。仔女點樣曳，遲早佢會變好嘅。有咁嘅信念，只要我係用愛去對佢，佢一定會變好嘅。咁結果我個女變到奉獻俾啲窮人啦，做嘢幫原住民啊，幫嗰啲嘅少數族裔啊，又去到加拿大溫哥華嘅希城街佢專去幫嗰啲窮人咧。而家個工作就係幫佢哋揾工作，幫佢建立個小事業，等佢揾食。我女變到咁乖咁善良，而且我最驚佢嫁咗個曳仔嗰啲即係專跑去女人嗰啲男人。結果佢嫁咗個牧師，咁我定晒。咁但係佢會成熟嘅，佢長大佢會明嘅。咁所以佢就明嘅，嫁牧師梗係好過嫁個曳仔啦。佢另外一個男朋友係似黑社會嗰啲型嘅，所以我好驚啊嗰陣時。但係一個係乖到牧師咁。咁即係話咧，係只要你堅定，你繼續愛個女啦；只要你堅定繼續幫其他人付出你嘅愛心啦。譬如我哋以前30年前對中國好失望，咁貧窮咁艱難，咁30年你仲可能用愛心幫佢，咁30年佢又成功到過，我又估唔到啊！呢個發夢都估唔到啊！咁就係話我哋入去做到幾多好少啫，我哋又唔係好多錢，又唔係好多權力，不過我哋話用愛心去幫貧窮嘅人啦，喺中學山區嘅首歌讀書啦，去大學講學啦，即係講多啲正宗嘅有價值嘅文化同哲學，等下一代係有理想啦咁。咁另外幫助過嘗試籌到筆錢幫助我去建立個反腐敗嘅研究啦，同加拿大合作，結果都好成功嘅每一樣嘢。咁就係我自己冇錢，我哋都冇錢，但係大家一齊嚟，咁初初唔抱住幾大希望中國會變得好好嘅，但係冇幾多佢真係嗰個腐敗克服咗，貧窮嘅克服埋，咁而家咧終於逐步大家生活變好，原來 transfiguration 心靈同物質會變好嘅，咁我哋原來真喎可以喎，所以到大主教講嘅有道理。係啊，我覺得好欣賞梁博士你講嘅就係你個 growth hormone 咧係 temporary， 小朋友嘅 behaviour 都 temporary。有時佢咁樣嘅 behaviour，其實佢應該同我真係佢好 angry 或者佢好嬲，佢失控嘅時候，佢其實家長咧都應該可能將佢嗰個嘅佢嘅行為同佢本身咧係分開兩樣嘢嘅。咁係嗱，你可以同孩子講話你其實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年青人嚟嘅。咁但係你呢個 behaviour 咧就可能真係咧係有一啲咁樣嘅可能有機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喎。咁呢個可能導致一個問題，不過呢個唔係你嘅問題。如果你能夠將呢個 behaviour 改咗咧，咁其實咧就會可能會好啲嘅喎。即係其實我諗喺溝通入邊啦，或者你點樣去
去 interpret 或者點樣去理解詮釋呢件事咧，都係令到你當時能唔能夠以一個雀鳥視角啊，或者你好近咁樣睇一件事。咁其實人咧係真係本自具足嘅，每一個人生落嚟咧都係本身自己係足夠嘅，即係你能夠呼吸，你能夠有眼看到世界，你能夠去學習，能夠去有成與敗。咁其實呢樣嘢都係一個世間短暫嘅名利。咁但係我覺得係好可惜嘅係有啲人或者係我自己本身都係㗎。自己係中英文 major，我就希望我仔咧中英文都咁叻，但係中文長期都係咧處於一個咧紅線嘅，即係成好多錯別字啦咁樣。我都開始欣賞佢嘅作文啦。雖然佢好多錯別字係錯晒，好簡單字都錯嘅。咁但係咧佢英文咧又好好嘅喎。英文琴日咧佢就派咗卷啦考試，佢話媽咪。我咧係15分 over 21分啊！但係點解你咁開心嘅？明明咧都唔係好高分啫喎，15 over 20。我話我係睇你每一個字係講 Animal Cafe 入邊係點樣樣，嗰個dining experience 係點樣樣。佢寫得好仔細，好 cute。老師咧就寫咗俾佢一個 cute 咁樣樣啦。咁跟住我就覺得佢係真係好有童真啊，仲係即係一個14歲嘅青年咧入到去貓貓 cafe，佢話啲人咧係以喵一聲嚟接佢哋歡迎啲客人啦。咁同埋有好多唔同嘅點點滴滴，我都覺得佢生活入邊有一啲創意喺度嘅。咁其實就算佢唔係最高分，但我都好開心喎。呢篇文有機會同大家分享下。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我覺得以前嘅我咧，佢8歲9歲嘅時候真係好渣㗎，咁樣個情況都係唔係好 develop 到，咁又覺得自己係個老師，但個仔啲咁嘅咧咁樣樣。但原來咧呢個係 temporary 嘅喎，佢係會慢慢學習、慢慢成長。咁但係我覺得我哋有個少少嘅情況就係要接受自己有失敗嘅時候咯，接受自己係有唔 OK 嘅時候咯，接受自己有唔健康嘅時候，係可以睇醫生嘅時候。咁我都喺呢度咧，都係好想為老師啦、社工界啦，或者係一啲嘅前線嘅工作人員啊，即係醫護界都係啦。其實如果有時自己嘅嘢真係out of 自己 control 嘅時候咧，邊啲係我哋可以控制嘅咧？嗱，第一。我成日覺得自己係可以請假嘅。老師唔開心或者係有情緒嘅問題，其實佢唔係一樣嘢嘅，係前面路又行，覺得又行唔通，後面條路又行唔通，咁你要行兩邊噶嘛。其實即係可以休一休息，或者請2日假、3日假，其實可以俾自己去 recover。就算係社工都係，你處理咁多嘅一啲嘅悲哀嘅情緒，其實你嗰個人咧係好 heavy hearted 嘅。咁你可能久而久之咧，其實媽媽並唔係因為淨係自己嘅女嘅問題而走咗，或者係因為工作壓力，或者係背後千絲萬縷嘅一種壓力。所以我哋喺呢個時代入邊，雖然係紛亂，但係都更加係需要咧多啲揾人幫手，同埋係真係去承認自己係有時係控制唔到嘅嘢嘅時候，就唔好控制咯，由佢咯，接受咯。咁我覺得呢樣嘢係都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同埋要練習噶。咁我哋3位比較有經驗啲、豐富啲，小朋友都已經成長咗嘅。咁我哋都可能即係分享多啲點樣係喺面對小朋友嘅情況未達到自己嘅時候，或者喺工作上面點樣面對到壓力嘅時候，你哋會點樣去排解咧？咁樣請阿 Wing Sir 或者徐博士講下。Wing Sir 先。OK，其實當聽到呢個消息咧，即係母親自殺咗之後10個鐘頭，12歲嘅女都跟住自殺咧，係令我好震驚同埋傷心。嗱，自殺喺香港嚟講咧，唔係一件咩奇怪嘅事。即係根據國際即係世界衛生組織啦，香港嗰個自殺率咧係屬於即係偏高嘅，因為佢每一年世衛咧都有啲數字出嚟嘅，就係個自殺率係點計咧？佢每10萬人嘅人口10萬人有幾多個自殺？香港咧大概係14.1個，而且係緩步上升。所以如果你大家留心下新聞咧，香港大概每一日有3宗自殺案。咁呢個數字嚟講咧，就係喺亞洲地區嚟講算高。當然有更高嘅地方。呢個現象比較奇怪啲嘅。呢個我哋所知個呢個母女自殺案嘅資料好有限啦，淨係知道話母親同個女女為咗學業上嘅問題有啲爭拗。咁就唔知咩原因，即係導致到佢一時衝動，即係自殺咗。咁其實呢啲咁嘅即係父子嗌交啊、母女嗌交啊，為咗學業啊，我估即係香港嘅家庭好普遍嘅。即係咪即係衝動到去即係要自殘嚟到解決咧？咁呢個係比較極端嘅例子。但係你話即係父母唔開心，子女唔開心，我估喺香港係一個好普遍嘅現象嚟。即係點解會咁樣啦？我就唔係我放大啲嚟睇啦，唔係淨係香港嘅。如果你留心一下咧，整個東亞嘅文化圈啊，即係由日本、韓國、台灣、香港、新加坡，嗰個自殺率啊，都係喺亞洲喺世界上嚟講都係偏高嘅。因為其他反為咧，比較落後啲嘅國家啦，我哋細個時候咧，嗰個壓力冇咁大，或者競爭冇咁大。嗰陣時反為咧，睇翻以前嘅資料咧，我哋個自殺率係低啲嘅。但係一踏入咗我哋富裕個階段之後咧，即係我哋成日標榜我哋4小龍啦，我哋即係出人頭地啦，經濟發達啦，反為咧喺即係學生嚟講，細路仔嚟講係唔開心咗，而自殺率係多咗嘅。咁當然啦，如果再細分啲數字啦，香港14.1啦，其實裏邊係男性係佔咗20嘅，女性係佔咗8個，即係10萬人嘅女性咧，只有8個女性自殺，而男性係20個。
咁所以平均咗嚟出嚟咧就變咗14.1。咁當然有男性有佢嘅其他嘅原因啦，例如即係經濟上嘅壓力啊，即係自己嘅尊嚴嘅問題啊咁啦。咁但係即係女性咧，就係即係主要咧，亦都係因為即係可能其他嘅感情問題、情緒問題啦。但係細路仔嘅自殺比率咧，比係幾十年前係高咗嘅。咁即係究竟點解導致到即係香港呢個原因？台灣啊、日本啊、韓國係最犀利嘅，韓國係28，係香港嘅1倍。嗱，即係韓國嗰個人均嘅 GDP 咧都已經3萬幾㗎啦，咁同香港都差唔多㗎。新加坡更加高啦，接近10萬美元啦。咁反為咧，其他嗰啲經濟落後啲國家，好似菲律賓，可能人均 GDP 係幾千蚊、4000蚊，但係咧佢個自殺率啊，10萬人得個3個嘅啫喎。咁你究竟係咩現象咧？嗱，好似呢個即係自殺案為例啦，我哋知道佢母親啊，想個女讀好多書。咁呢個其實咧就係一個好普遍嘅香港嘅現象，新加坡、台灣、韓國全部都係咁嘅。咁又當然啦，我哋話我哋要贏就起跑線，所以我哋有競爭。因為競爭咧，當然有要求啦，係咪啊？咁有要求咧，好自然產生壓力嘅喎。嗱，呢條路咧好似一條已經設定咗個跑道俾你行咁樣嘅，有壓力，好自然產生衝突嘛。好似個不幸嗰個朝早咁樣就係有衝突咯。有衝突咧就走向絕望啦。你絕望之後就產出嚟嘅後果，大家都唔想見到嘅，即係而家最壞嗰個結果就係即係母女都自殺。咁其實你點解要走呢條路咧？即係點解會有咁大競爭嘅要求，有比較而產生嘅壓力出嚟咧？嗱，我哋成日講要揚長起跑線，因為我哋覺得咧，我哋要追逐咩咧？等子女成才喺名利場嗰度，即係可以做多啲嘢。咁我哋追逐嘅係名利啊嘛，但係到頭來咧，你追逐唔到名利不特止，連整個家庭都破碎咗。咁呢樣嘢係咪我哋本來應該追求嘅咧？咁點解我哋唔係好似其他嗰啲經濟上落後嗰啲國家，例如柬埔寨、菲律賓、寮國，甚至馬來西亞嗰個自殺率都好低嘅，即係低過香港一半有多嘅。咁點解呢啲地方呢啲國家又好似以前香港咁？但係一旦我呢啲好似台灣啊、香港啊、韓國啊，佢哋 GDP 即係富裕咗之後，會產生咁多不愉快甚至悲劇事情發生咧？究竟我哋追逐嘅目的係乜嘢先？我哋係咪為咗快樂的童年、快樂的人生、富足的人生？你富足嘅定義係咩先？係咪真係我要入名校，我要出嚟咧，又做專業人士，有一番成就？係咪咁樣咧？我覺得唔一定係咁嘅喎。好多我哋現在咧，我覺得我哋嘅方向迷失咗啊！即係頭先阿梁博士講嘅人之迷其嘢，其日會知，係真係咁樣嘅喎。我哋係追求嘅嘢，其實係咪你問問自己，係咪我哋想要嘅嘢先？等於呢個媽咪，你當然佢係想個女讀書咧，更加出人頭地啦。但係你係咪要個女好痛苦咁讀落去咧？咁令到佢唔開心，結果自己走唔出嗰個死胡同，就結果自己發生呢個咁嘅家庭悲劇。咁我覺得最主要，我哋已經係30年前香港開始，30-40年前香港開始富裕咗啦，或者其他東亞國家開始富裕咗啦。我哋走上呢條特定嘅道路啊，呢條道路咧係令到大部分人係冇選擇，因為我哋細個嘅時候咧，當然啦，我哋細個唔係每一個細路仔有書讀，即使有書讀，好多同學係讀唔成書嘅。但係讀唔成書，我哋當時就睇佢哋唔係覺得一個悲劇嚟㗎，咪出嚟學詩咯，學門手藝咯，你一樣可以生存到㗎嘛。而事實上後來證明咗好多同學俾學校踢出校，讀唔成書嗰啲，反為喺事業上係最成功嗰個喎。咁即係點解你咁執着喺個死胡同嗰度？我一定要行呢條路咧？呢條路有時行唔通嘅喎，好似呢個母女咁，或者好似幾年前我睇過一個11歲嘅細路仔默書唔合格，翻嚟俾爸爸鬧兩句，結果佢自殺咗。我當時諗，我話喂，我哋細個邊會咁㗎？俾老豆打完啦，喊一餐，喊一陣間，咪攞翻出去又玩過。我都試過啊，默書95分咧，俾阿媽咧都鬧㗎細個。係啊，鬧咁啊，咁係啊，甚至打點我哋細個，咁冇嘢㗎。你出現即係俾嘈完一輪之後，好似冇事咁啊，我繼續玩啦，咁我繼續讀啦，讀得成就讀唔成就算啦咁。因為我哋嗰陣時係有咁嘅心態㗎喎，但係而家咧，我似乎一條路行嘅啫，你冇得揀㗎。呢條路咧又冇出路㗎喎，你只能向前行㗎喎，你行唔到咧，就我哋呢啲跌咗出去。咁直至好似今日咁嘅呢個咁嘅悲劇咁，但係呢個悲劇啦，我如果呢條路啊，呢個一個心態我哋唔改咧，我覺得唔會係第一宗，唔會係最後一宗，會陸續會發生，因為唔係有一次嘅，即係我哋整個社會啊，包括政府都係，政府我知抌咗好多資源落去解決呢個問題，但係嗰個大方向我哋唔改啊，整個社會嘅心態，我哋係咪要追逐名利咧？我哋追逐名利係咪要用呢個方法咧？已經值得大家深思咯嚇。
係啊，我都聽過最頂級嘅教小朋友方法咧，其實唔係俾咩嘢佢食，唔係俾佢讀咩名牌大學，而係咧唔好將自己呢一代嘅情緒或者你嘅價值觀咧套落個小朋友度，因為世界係多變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當小朋友有情緒嘅時候，你要接得住佢嘅情緒，無論佢喜怒哀樂，無論佢發脾氣，就因為其實我都知道佢原來係信任你，佢先會喺屋企發脾氣，喺屋企先會爛達達，或者係有少少好似無脊椎動物咁，佢成隻水母咁。有一日我仔翻嚟話：媽咪，我已經好努力㗎啦，我可唔可以今日做水母啊？我話做咩啊？我想做無脊椎動物咁樣樣，我話OK 喎，咁樣咁呢個 idea 我覺得幾得意喎，咁有時原來係放鬆咧，都係一種嘅智慧嚟㗎。係咁啊，徐博士咧又點樣睇呢一個即係悲劇，我哋又可以點樣去詮釋佢，咁又令到我哋多啲嘅即係啟導我哋而家嘅年輕爸爸媽媽啊咁樣樣。頭先你三位講嘅都係我好認同。咁其實我今日思考呢個問題咧，其實我自己我想有個題目嘅就係無聲嘅哭泣。喺呢個 AI 嘅時代，我哋點樣去幫助我哋嘅孩子？咁當然啦，即係例如Anna 老師你係做基層教育啦，咁我就係做高等教育啦。咁梁博士就亦都係做高等教育嘅人啦。咁Ming Sir 就係做緊成人教育嘅嘢。咁我哋大家都係啲教育嘅嘢。咁其實我而家就一路考慮啲問題嘅話，對呢件事件嘅話，個事件我都唔需要講啊，大家都講咗。其實我喺度思考嗰陣時候咧，有5個嘅要點咧，我喺度考慮緊，即係喺我哋嘅教育系統裏邊，包括基層教育、包括大專教育、包括宗教教育，其實我哋要思考嘅。咁我諗下，我有4、5點嘅，不過我諗下，我先講2點，然後就再俾大家分享下，我就最後再分享2點。第一樣嘢，我哋做教育嘅話，其實我想問個問題就係，我哋教育嘅目標，我哋教育嘅目標係乜嘢咧？喺呢個 AI 嘅時代，係聰明同埋智慧嘅分別。OK，我哋想教一個聰明嘅人啦，一個智慧嘅人。咁我想再問一個問題，就係我哋想培育下一代，想佢培育成為一流嘅人類啊，或者想變成佢係2流嘅機器人。OK，我想呢個值得我哋做家長、做老師考慮嘅。我哋想培育下一代，想培育一流嘅人類啊，或者想做培育2流嘅機器人。如果大家明我講咩嘅話咧，咁就會引申咗好多教育上嘅啲 issue 啦。咁當然啦，咁我諗我留翻呢度俾大家了解，因為 AI 同埋人類最大嘅分別就係我哋人類能夠去欣賞不完美的完美，係咪？我哋話 imperfect 嘅 perfection。咁但係 AI 係做唔到嘅，所以咁我想再問啦，如果我喺我哋嘅教育系統裏邊咧，我哋去設計個課程嗰陣時候，我哋係要強調從理心啊，抑或強調記憶力？或者我頭先都講到，即係大家頭先阿梁博士阿 Anna 你都講到自己喺年青時代嘅一啲嘅所謂叫做調皮啦。咁我當然我都係好調皮嘅人啦，係咪？如果唔係我都唔會留班啦，係咪？咁所以所以另外一樣嘢咧，我就覺得聰明同智慧咧，其實同呢個擁抱錯誤咧係好有關係。如果我能夠學習去點樣去擁抱關係嘅話咧，咁其實錯誤呢樣嘢，大家喺個成長嘅過程裏邊係必然嘅事啦。咁我就呢啲空間我唔想再講咧，一講大家明㗎啦。咁我再喺呢個 topic 裏邊咧，最後一點咧，我想大家諗一諗就係，我哋可以做到啲乜嘢係 AI 做唔到嘅？大家就我哋教導下一代嗰陣時候，教導佢一啲嘢咧，能夠 AI 做唔到嘅。我哋有好多嘢嘅，咁大家可以先討論下。好啦，呢個第一點啦。第二點咧，我就喺呢件事上，我哋而家嘅孩子所面對嘅另一個壓力啦，或者我哋叫做 silent cries of the city 啦，無聲嘅哭泣啦。其實第二樣嘢咧，特別係香港或者喺加拿大或者喺其他嘅中國華人裏邊咧，就我叫做種族要文明。我哋走到身份嘅鬧，呢個咧亦都係構成咗今日香港學生或者喺加拿大嘅華人一個好緊要嘅嘢。咁其實我想問另一個問題就係，我哋想幫孩子攞護照啊，抑或想幫孩子去建立一個偉大嘅文化嘅根基。OK， 我再諗一樣嘢，我哋教育嘅話係想幫助孩子係攞個護照，而呢個護照咧導致嗰啲孩子咧係有好多嘅即係矛盾啦，或者我哋想幫佢建立一個偉大嘅文化嘅根基。咁大家知我講咩啦？咁我諗呢樣嘢，我咁點詮釋咧？其實大家都睇到最近有一套新嘅戲啦，係叫做《給媽媽嘅情書》啦。係啊，我都想睇啊呢套。我4個朋友睇咗之後咧，由頭喊到落尾嘅，全部都係專業人士啦，香港嘅高官啦，係咪睇完之後個個都流晒眼淚嘅？呢套戲真係值得睇，嗰首歌真係好好聽嗰首歌。如果你唔想睇套戲咧，聽首歌先，你會流眼淚。我聽嗰首歌我已經流眼淚啦。咁但係個重點就係，其實我想講呢樣嘢就係呢個故事背後就係外國護照同埋中國血統之間嘅一個掙扎。
OK，咁呢樣嘢引申到我哋香港，其實香港喺97回歸之後，經過黑暴或者我哋踏入咗係2000年後嘅話，香港學生喺呢個事情裏邊咧，喺我哋做教學裏邊咧，喺某個程度上嘅話，我哋都係喺呢個問題裏邊，我哋都喺度徘徊緊嘅。嗱，特別喺國安法產生咗之後，有好多人對國安法有負面，有好多人有正面。咁但係咧，我哋最緊要問嘅問題就係護照本身同埋我哋大陸中所講嘅文化嘅更新。其實呢個文化更新咧，我叫做 operation system。或者所謂我哋叫做操作系統，如果我哋能夠建立一個好嘅操作系統嘅話咧，你揸任何護照都唔緊要嘅。所以新加坡嘅政府點解啱啱出嚟講話新加坡嘅華人唔係中國人，其實有個道理嘅。但係如果我哋太過執着呢樣嘢嘅話咧，你明白當佢哋講呢個説話之後，我哋中國政府一句説話都冇講，呢個代表我哋嘅包容性，代表我哋嘅智慧。OK， 所以我哋要考慮呢樣嘢。好啦，咁我講咗2點先，咁我就停留一下俾大家講下你哋嘅 view，我仲有2點最後再講嘅。係啦，就係多謝徐博士，你嗰個嘅問題好好啊，好多思考點啊，聰明定智慧啦，一流嘅人啦，定二流嘅機械人啦，同埋我哋究竟係即係攞護照啊，定係即係深化小朋友嗰個嘅文化根基咧？咁呢個都係一個即係究竟求學係咪真係求分數咧？分數背後究竟你其實小朋友係咪一個持續學習，同埋佢有冇好奇心啊呢樣嘢？咁所以其實呢種種嘅一個諗法，我哋成人世界入邊嘅諗法，咁其實都引致到好多嘅而家嗰個嘅衝突啊！加上咧有比較文化啦，上網日日睇住人哋攞名牌手袋，嗰個人又咁有錢咁富裕，咁然後自己咧就係又成日即係又冇得去旅行，咁人哋又成日去旅行，咁呢一啲嘅 interconnectedness，即係我哋好連結嘅喎。一上網去到馬爾代夫，一上網咧就去咗LV 嗰間旗艦店嗰度食一個 high tea，然後就買嘢。即係其實有好多呢啲係充斥住我哋成個嘅社會入邊。我哋啲年輕人點樣面對啊？阿媽俾我咧就係500尺、600尺嘅屋啊，咁連打個關鬥都會撞到一個頭咁樣樣。咁有啲可能仲唔 OK 啦，可能住一啲比較即係臨時房屋啊咁。其實香港都仲有呢啲嘅喎。咁喺呢一個咁樣嘅顯現嘅出嚟嗰個嘅不同。咁我哋點樣去教年青人去面對呢啲咁嘅內心同埋呢個世界嘅上面嘅衝突咧？梁博士，你又少少俾啲智慧我哋去睇下點樣去度過呢種嘅狀態咧？其實我覺得新加坡前總理講，即係新加坡人唔係華人咧，呢個係一個好愚蠢嘅觀點嚟嘅。因為如果我哋加拿大就會知道，加拿大就話佢係多元文化，每個人都喺佢自己嘅族裔文化嗰度揾翻佢尊嚴啊！即係話咧，我哋有咁多唔同嘅文化，但係大家文化都有價值嘅，我哋可以互相交流。唔係叫你否定你自己嘅根源，反而你喺你根源度揾到你尊嚴。但如果去美國咧，就係嗰種啊，你一定要認同係美國人啊，即係融入美國就唔係由你文化嗰個叫尊嚴。但係加拿大咧，即係我欣賞加拿大個立國就係有一種嘅，即係而家起碼呢一排咧，佢立國嘅精神就係多元文化啊嘛。呢個就係中國一路而家推緊啦，即係多極嘅關係啊嘛。咁所以咧，新加坡佢成功，因為佢係多元並存而互不衝突，而唔係話個個都要否定晒佢嘅根源，然後淨係得個新加坡。新加坡係冇幾多俾人認同嘅一個大勢嚇，所以佢喺好多文化支取資源嚟建立佢自己就係一個成功嘅地區，呢個先至係咧佢個國家應有嘅精神。咁所以咧，我覺得咧係佢哋係有一種恐懼感，即係驚話如果華人國認同翻中國，咁會個個又走翻去中國，即係呢個諗法咧就係迷執，即係我就叫做迷執啊咁。咁你點樣就幫助青少年走出佢困局咧？咁即係我個女10幾歲開始越嚟越性感啊！我仔咧10幾歲就猛睇書喎，好似我細個嗰陣時咁睇咗好高深嘅書，又學咗幾種語文，又識德文、法文、日文，即係咧係乜都識嘅。佢係有時我都要問佢啲嘢嘅，佢係識多幾個語言添喎。咁我仔又好似乖過頭啊，個女又好似曳過頭啊。咁但係咧有一樣我去激發佢哋咧，就係話我嗰陣時揾到一套嘅紀錄片就係 The Battle for China，就係當時美國咧就製作一套紀錄片，就講日本侵略中國。即係佢剪接得非常好。嗰陣時佢日本轟炸上海啊，跟住南京大屠殺啊，中國人受嗰啲嘅逼迫同痛苦啊，跟住中國人就要站起嚟打仗啊。佢拍嗰出紀錄片嗰時，到尾係未打完抗戰嘅嚇。咁但係咧，我啲細佬哥睇完之後就好激動喎，即係細就睇哇轟炸，即係嗰啲人抱住細佬哥即係喺度喊，或者咧有啲婆婆走啊，因為轟炸。咁從今以後，我個仔同女就好愛中國嘅。咁跟住我入咗去中國咧，幫嗰啲細佬哥即係讀書啊嘛。咁我哋就到我個女大學畢業啦，嗰陣時就喂，不如個女我帶埋佢去睇啦，個仔又帶埋去睇。咁個女話不如我哋組織另一隊人啦，你哋啲老嘢即係 uncle auntie 即係叔叔阿姨，我哋咧後生嗰代哥哥姐姐做一隊英文教育。免費英文教育，因為個個外國長大，我哋啲即係英文好好嘅咁但係咧，佢哋又識講中文喎，我女又識中文同國語，我仔又係喎。咁所以咧，即係話我哋揾翻我哋呢班叔叔阿姨嘅
仔女即係大家好朋友得咁上一年紀，一齊翻中國咧，暑假去教英文。咁暑假嗰啲細路哥放假咯，咁點啊？咁我哋出埋錢請佢嚟住1個禮拜學英文啦。即係我哋如果你中國教英文可以收好貴，但我哋唔係，我哋捐送俾咁一地，我俾埋錢佢嚟讀，訓練下一代。嗱，咁我哋嗰班細路本來咧，以前喺西方長大都係即係輕輕浮浮啊咁嘅，咁有啲啊染紅晒頭髮啊，中學生跟埋去完見到中國嗰啲農村生活咁艱難，嗰啲酒店咧其實都係相對落後。睇見嗰啲細路仔咁乖，又即係好窮，即係買排朱古力俾佢咧，佢食少少就包埋自己收埋。我點解你唔食晒佢？因為外國啲梗係食晒嘅。佢話咁好食嘅嘢，我父母未食喎，我想帶翻去俾佢。我父母同仔女細佬食。咁嗰個係有錢仔嚟㗎，即係俾佢嗰個係好有錢嘅，係大公司嘅孫啊。佢話佢學咗做人啊，佢好感動啊。即係原來佢係，即係佢以前要乜就有乜啦，隨時買部電腦又有，買手機又有咩，但估唔到佢哋粒朱古力都咁寶貴。咁所以咧，即係話我仔女從今日學就對服侍中國係唔會好似喺海外啲人一講中國睇唔起啊，又聽埋好多講話中國好衰啊，又話中國啲人唔得嗰樣啊，佢唔係嗰個就去翻去中國㗎啦。即係我仔女中國教英文都教咗1-2年啦。咁我個女咧又每年都帶隊去教英文，即係呢等等咧，我哋訓練仔女就係俾佢嘅眼界擴大，唔好迷執於青少年啊嗰個年代咧所流行嗰啲嘢，即係去開瘋狂舞會啊，去吸毒啊，吸大麻，唔係。而係世界有另外一個嘅國家，其實我哋嘅根源嚟嘅，我哋可以愛佢，幫助佢，等佢你細佬哥有機會更好。而家細佬哥長大啦，嗰陣時我哋幫啲窮細佬哥，有個做咗銀行嘅總裁啦，已經有個做咗讀咗博士，又做咗水利專家，仲去非洲幫人。即係當時嗰啲見我哋喊嘅細佬哥，幾廿年後佢哋生命，因為我哋當時嘅愛，佢哋改變。咁我女而家就已經唔係再係青少年啦，即係呢啲咧，其實大家有個付出，就係話我哋有個獻身啊。呢個獻身就係唔好太迷執於一啲你而家有人買個手袋都好好啊，或者要即係去瘋狂舞會好，唔使迷執呢啲嘅，走出嚟。其實喺政治上一樣嘅啫。如果西方列強即係最近7大工業國開會，即係而家真係工業國唔係以前咁惡啦。咁嗰陣時佢係控制世界，因為咧當時有77個國係窮國，話要求攞翻舊時啲外國侵略佢哋搶佢資源啊、土地啊，嗰啲公司控制佢哋啲石油，咁想攞翻啲聯合國建立咗，咁跟住就佢強國就建立7個工業國咧，就拆散呢班人，然後呢班國家，然後就派佢把我哋咁貸款嘅發展咧，但係咧貸款咁上下咧。嗰啲係好風險嘅貸款咧，跟住美國一加息，佢哋就唔夠錢還，一唔夠錢還咧就俾 IMF 即係呢個國際貨幣基金會啊，仲有呢一個嘅世界銀行話得，你唔掂還尾啫，我貸款俾你，嗱你用你嘅所有錢還啦，咁咧你唔夠我貸款俾你咧，但係你嗰啲資源就要公開俾跨國公司攞咯，俾佢哋買咯，賣俾佢哋咯，咁樣就控制翻晒嗰啲弱國咯，即係。七大工業國係咁樣成立嘅，即係睇翻有好多書討論嘅時候係唔係話淨係大家討論呢啲和平議題，其實佢哋係控制世界嘅方式。咁最近7大工業國又開會，但係而家唔係以前咁惡咁強啦。咁就我總覺得佢哋例如有啲嘢都好迷執咁迷執就係話，即係就佢哋覺得高過人嗰度弊咁佢哋譬如話跟住話台灣海峽仲有南海、東海啊！你唔可以有任何改變現狀嘅嘢啊！如果唔係咧，咁我哋又唔同意啦。咁我諗歐洲呢7大工業國5個喺歐洲，一個喺日本，一個最近得日本啫。咁一個係美國，又都8、9千里咁遠。嗰個台海又關你乜事？南海關你乜事啊？佢自由航行，全世界呢個規則係你定嘅啫，係嘛？呢啲海你可以干預嘅咩？你有權干預咩？係你有權要人哋點樣喺附近啲國家點做嘢咩？我呢啲咪迷執咯？你哋咁執着，你同你有乜關係啫？南海嗰啲島嶼同你英國、德國有乜關係啊？日本就想搶啫嚇，咁但係日本原政已經話所有佢控制呢啲南海嘅島，俾翻晒中國噶啦嘛，條約都波茨坦先公告已經講晒噶啦嘛。咁而家又話有啲島可能有啲菲律賓有啲馬來西亞，等你搞亂你個局，我想問迷執要製造亞洲嘅衝突，大家和平唔好咩？咁所以最近咧，我就又睇見有一啲專家咧喺台灣嘅嗰啲評論高手咧，佢話其實如果美國同中國大家夾埋一齊搞世界，呢個世界幾好咧？大家都科技有進步啊！咁中國係好想啊，但係美國唔肯嘛，成日要打壓中國啊嘛。咁而家特朗普可能會收縮下啦，即係唔會再
搞打壓中國嗰招，佢知道打唔贏嘅，費事衝突啊。咁佢聰明啊。咁但係嗰啲歐洲國、日本，另外就日本，即係其他6個國仲係成日想去搞亂中國啊。咁搞亂中國對亞洲好咩？對你好咩？如果中國發展得好，啲嘢又平又靚，大家買唔好咩？啊，你又用翻中國女市場賣翻你嘅唔好咩？點解明明可以好簡單和平就可以好嘅嘢，又要迷執住一種我高過你？我哋係舊時白人咧，400年帝國主義啊，400-500年控制世界啊，加埋日本咁咧，而家咧就繼續控制晒。點解你要咁諗嘢嘅咧？咁所以我即係諗起咧，我個老師咧，著名嘅哲學家唐君毅，佢講到即係老子講嘅無咩咧咁。咁無為就係佢話，假如天下係一盤嘅濁嘅水，咁咧有班人圍住個盤咧，話等我搞好佢，等佢冇咁濁啦咁。咁咧大家都話我伸隻手落去搞翻佢清啲啦咁。如果大家都伸手入去，嗰盤水就更加濁咯。佢點樣可以搞掂天下？大家一齊收手啊！唔好伸手又搞亂個局，唔好搞嗰盤水。你想佢清好易，一齊唔搞，佢就會自動澄清，天下就可以安定。所以老子講無為咧，係一個智慧嚟嘅。我哋學呢種智慧，有啲嘢唔好太執着，唔好太過陷起裏面。譬如話，我一生每10年都俾人害一次，有好多無端攻擊我盡量都唔陷入呢啲嘅報仇啊鬥爭裏面，因為你嘥你時間，嘥你精力，又要諗住點害人。我唔想諗點害人，你點整我學習我都原諒你。嗰陣時每10年都有啲人，嗰啲仲係好似好善良嘅人害我嘅，咁害咗我就原諒你，因為呢個叫愛啊，因為我要為更大嘅理想獻身，我唔會花時間同你去唱衰你，你又唱衰翻我唔會做啲嘢。咁一放開嗰陣時咧，我就冚冚聲向前。如果我一放唔開，我都執着，哇！呢個就嬲，呢個害，嗰個害，我呢個我成日要同佢鬥咧，我就陷身於永有爭。大家將盤水越搞越濁，我收手先啦嚇！你哋自有報應，唔使等我嚟啊！咁慢慢地咧，呢個天涯嗰人又識得退，唔執着就會清一啲。係啊，老莊智慧都真係我哋可以喺呢個世代咧多啲去參考噶。即係儒家就話我哋要咁樣，要咁樣，有好多規矩、規則、禮教等等。咁但係咧，老莊嘅智慧都真係俾到我哋一個叫做咩啊？4種境界。佢話最好嘅境界係咩咧？無我啦、慈悲啦、智慧啦，同埋真理。咁其實呢樣嘢係真係大家咧有啲位係因為最好嘅君王其實係應該無為而治，即係唔係叫你乜都唔好做，係你所有事情咧剛好就好。你要執着追求，因為你有理想係好嘅，但係真係唔好轉牛角尖，同埋真係唔好有一啲即係啲惡啊、憤怒啊、貪婪啊、自大啊呢啲，都係你一啲叫做咩一朝得志又語無倫次咁。好多人都係咁噶，我都見過好多唔同嘅領導啦，即係真係唔係咁講。即係有時你自己係春風得意，或者你自己喺個事業上面有成嘅時候咧，就會亂講嘢噶啦。即係你個人一偏執咗，所以成日都要有反省，有呢個嘅即係自己要思考，同埋要靜落嚟。即係唔好因為外界嘅噪音而令到自己改變咗自己，永遠都係將自己嘅內心充實起嚟，同埋真係將自己嗰個嘅如果太嘈雜嘅時候，請你即係如果你話一個叻嘅人咧，喺好安靜嘅時候，梗係都安靜到啦，即係渣同叻都安靜到。但你喺好嘈好紛亂嘅時候，有幾十樣嘢啊，一陣間要寫稿要交稿啦，一陣間就要交功課啦，一陣間又要湊仔啦，一陣間又要幫個仔報名啦，咁一陣間又要自己咧要去做 facial 啦，或者而家一陣間又要睇書啦，然後要睇阿媽的情書啦，然後又要開 talk 啦，咁其實又要再發展自己事業啦。當你咁紛亂嘅時候咧，你都能夠安靜落嚟，呢啲就係要鍛鍊自己嘅內心啦。所以梁博士咧一定係經歷過好多咧啲嘅叫做咩有人又暗中有啲暗算啊咁嘅時候，你都由佢啦。呢啲位你再執着落去，咁自己咪會阻住自己前進咯。咁其實所有都係 temporary，即係情緒都係 temporary。呢個字咧就大家喺度2分鐘法則，有問題你唔使面對佢嘅，有時你可以逃避一下，或者你避開佢，做下其他嘢先都得嘅喎。會唔會咁樣都可以去解決到大家心中嘅少少鬱結咧？冰 Sir 同埋徐博士，你諗咧，你諗咧，耶穌咪話個愛仇敵咧係好高嘅智慧嚟嘅。連敵人你都愛咧，你就唔會陷身於嗰種憤怒當中，你先重新起嚟，企翻起嚟咧，做啲好嘢嘅。好啦，徐博士，我都學習緊啦。冰 Sir，我頭先Anna 老師提到老子咁樣，佢啲統治哲學咧，其實佢咩啊？太上不知有之，其次親而譽之，其次畏之，其次侮之。哇，咁勁嘅！最上嗰層咧就不知有之，邊個做皇帝我都唔知喎。不過咧，我哋整個社會運作都井井有條喎，唔需要你點管嘅喎，即係用你嘅心智去行事喎。咁當然啊，呢個係最高境界啦。佢其次先親而譽之，即係做好多嘢啊，個個知道呢個好皇帝啊。咁我哋一齊做好呢個國家咁。但係頭先即係我哋提到啦，呢個悲劇咧，其實唔係我都講過，唔係淨係即係香港㗎，即係韓國咧嗰個自殺率咧係28，即係高過香港1倍。係好高啊！咁其實佢條路咧，嗰個都係同香港一樣嘅喎。啲後生仔個個要俾心機讀書，考到嗰3間指定嗰3間名牌大學。咁所以咧，嗰啲韓國嗰個中學生咧好辛苦㗎，
一個禮拜7日嘅，唔停嘅。咁啊去補習，返完學就補習，補完習就諗住去考大學。咁咧考試壓力好大，咁啊能夠入到啲三間大學咧，出到嚟咧入個幾間名牌嘅大公司，咁你可以做個人生嘅大翻身啦。咁啊大部分人都唔得噶嘛，咁唔得，咁好多咪走上不歸路咯。咁再加上個社會嘅經濟壓力，就導致到好多老人家即係老而無依，而走上絕路咯。但係如果韓國富裕嚟講，嗱50年前、60年前，韓國都好個貧窮社會嚟嘅喎，嗰度啲人咧嗰陣時咧，唔係話每一餐可以食到牛肉嘅喎，一年都食唔到一次㗎。咁點解嗰陣時啲人可以父慈子孝咧？個自殺率咁低咧？反而而家社會富裕咗喎，你要食燒牛肉啊，食炸雞啊，餐餐都食得到，但係啲人會走上不歸路咧。所以我諗嚟諗去咧，就係我哋即係走上一條咧錯咗個道路，但係大家都認為呢條路係我哋應該行嘅。我哋可唔可以跳出呢個框框，諗一諗，究竟我哋咁樣做法對我哋嘅家庭、對我哋下一代有冇好處先？我哋呢個整體社會嘅問題嚟嘅，因為咧好似呢個40萬噸嘅郵輪咧，你轉彎唔係咁容易。但係如果大家都唔一齊去做咧，呢個方向唔會變。我或者我近呢幾年咧有個奇怪諗法，或者等阿徐博士、梁博士指正一下我啦。我覺得咩咧？上天賜俾我哋生命，賜俾我哋自由意志。我哋誕生嘅地方，每個家庭都唔同㗎。我哋識嘅人都唔同㗎。每個家庭嘅財富、社會地位都唔同㗎。即係我有個感覺就係咪上天俾我哋一個考題，俾你每一個人都唔同嘅題目，你點樣去做好你呢份試題？你有局限性嘅，喺呢個局限性裏邊，你能夠做得最好，咁就成功。唔係話你我要生喺富裕家庭啦，含住金鎖匙出世㗎啦，咁你跟住咧乜一世無憂啊？係咪咁簡單咧？咁即係當然啦，呢個比較深奧啲嘅問題啦，我仲喺度思索緊啦。但係我覺得即係我哋即使我哋嘅智慧讀書唔係咁叻，係咪就係我哋唔成功咧？咁我哋係咪喺我有限嘅條件？我爹哋媽咪唔係咁有錢㗎，我就算住板間房嘅，住劏房㗎。但係我讀書又唔係好叻㗎，考唔到名牌大學㗎。咁人生就冇希望，唔係啊嘛？我哋盡量喺呢個有局限條件之下，盡量將呢份試題做好啲。人生不過100年啫嘛，咁你將做好呢份卷，到真係第時有機會啦，咁我哋嘅俾上天檢查我哋，呢個試題你做得唔錯喎。呢個我個人好膚淺嘅諗法啦，等下梁博士指正一下我啦。其實都係嘅，即係點樣人可以安其所安啊？我哋即係呢個固然係啦，即係人哋好好嘅時候，我哋自己條道路又點行咧？咁我其實點樣撇除呢種比較文化？咁啊，徐博士又不如又講下點樣可以令我哋嘅心能夠安於自己嗰個嘅情況？即係有啲我哋改變唔到嘢，或者我哋想改變嘅時候，又未必達到自己夢想嘅時候，咁點樣安其所安咧？頭先所講個嘅問題就係 Ming Sir 講嗰個嘅心裏邊嘅一啲嘅諗法咧。其實我想問個問題咧，就係呢度我哋3、4點嘅，就係100分嘅意義係乜嘢？我哋做教育嘅話咧，就話我哋要求100分，其實100分好唔好咧？咁當然有唔同嘅睇法啦。咁我覺得係好嘅。點解會咁係100分，咪代表係咪係淨係只係死記咧？其實我哋中國人有一句説話咧，就係叫熟能生巧。熟能生巧咩意思啊？先有記憶，後有創作。咁呢啲係我一啲嘅自己生命嘅一啲嘅自己直接嘅體驗啦。咁例如我自己嘅家族，我細佬係音樂家，係13歲已經贏晒全個香港嘅校際嘅第一把手。佢係堪稱係香港神童。佢係彈小提琴嘅。佢即係佢一樣嘢就係，其實佢嘅成功係因為佢不斷嘅喺度係記憶repeat。係咪？所以另一樣嘢嘅話，我喺大學裏邊，雖然我教管理學，但係咧我嘅業餘裏邊咧，我都幫我專係做好多學校裏邊嘅大型嘅一啲嘅綜藝嘅節目。咁我亦都係身為呢個音樂嘅，即係做喺音樂嘅裏邊嘅個導演啦。咁我發現啲學生嗰陣時候咧，做戲嗰陣時候咧，永遠都講熟能生巧嘅。如果你做戲嘅話，點解能夠生動咧？並唔係你有天生嘅即係佢天生嗰種嘢出嚟嘅，其實你係需要不斷去重複。咁最近我又喺退休之後咧，我又即係學唱歌啦，又學打乒乓波啦，係不斷係重複一啲好壞嘅習慣，不斷重複，然後有啲係創新嘅。所以熟能生巧咧，代表一樣嘢就係我哋追求100分係冇錯，但係追求100分後邊嘅意義係咪淨係名利咧？咁當然話唔係啦。咁但係追求100分咧，我覺得係一個值得係大家思考，唔好去覺得追求100分係唔好嘅。好似頭先阿梁博士話5歲考第一係咪？佢講佢5歲考第一，即係證明佢係100分啦，係咪？我要到到5歲咩？係咯，5年級咯，係咯。我要到5年級第一，我要到50歲以上我先能夠考到第一。
咁所以即係佢叻我好多啦，係咪？即係咁即係講笑啫。咁另外一樣嘢即係話100分以後，其實100分以嘅背後意義咧，其實再後邊再引申到就係教學校嘅要求同埋家庭溫暖。咁其實我覺得呢樣嘢係值得考慮嘅。我哋做教育嘅話，我哋要有要求，我哋有個 standard，我哋有個規矩。但係呢個規矩同家庭之間嘅支持好緊要嘅。但係問題而家產生就有問題啦。乜嘢叫做係 good enough？ 乜嘢叫 good enough？ 嗱，英文我哋叫 good enough， 中文譯為係咩啊？Anna 老師 good enough 啊，應該係咪幾好夠唔夠好啊？ satisfactory 感覺係咪良好，夠唔夠好啊？係咯，感覺好同埋感覺正確啊。係啦。嗱，喺我哋學校裏邊咧，我哋話感覺良好已經接受啦。但係喺屋企裏邊咧，特別我哋前一代嘅父母裏邊咧，就話你唔夠好，OK？唔夠好，咁呢句説話咧，其實有兩個意義嘅。其實我哋係俾出我哋嘅孩子，頭先即係包括阿 Ming Sir 阿梁博士、阿 Anna 你自己嘅細蚊仔咧，其實當你讚你嘅細蚊仔嗰陣時候，或者你俾佢鼓勵嗰陣時候，其實我有引申咗一個理論喺管理學裏邊，我哋叫做 two factors motivation theory， 即係話我哋講出話你唔夠好，呢個咧係代表係養分啦，呢個係代表俾佢一個梯級。如果你話佢唔夠好嘅話咧，你差唔多係將佢你差唔多佢令到佢唞唔到氣嘅話咧，呢個咧係變成咗一個唔好嘅嘢。但係如果你話俾佢聽你唔夠好，但係你俾咗一個途階俾佢，俾個途徑俾佢，能夠有個 step 嘅話，有個梯級慢慢上嘅話咧，咁呢個咧就變成好嘢。所以話唔夠好呢件事，呢句説話咧係有兩面解釋嘅。咁我哋要試下考慮下，我哋身為教育家或者教育界裏邊嘅從業員嘅話咧，我哋點樣去鼓勵我哋學生，幫助我哋學生喺呢啲事情裏邊。總體嚟講，我真係會最後邊講一樣嘢話，我係好強調，即係話係頭先我講宗教上嘅一個問題咧，就係我哋要求有一個嘅標準。呢個標準係咩咧？叫做 absolute truth， 或者叫 absolute value， 或者叫 absolute standard。因為如果我哋唔 promote 呢樣嘢嘅話咧，我哋舉例講用100分嚟講嘅話咧，我哋咧覺得世界上乜嘢都冇 standard 嘅，乜嘢都 OK， 80分、90分都 OK 嘅。咁當然啦，即係喺哲學上裏邊，100分同80分、90分都有佢嘅獨立性。咁係咪等於係 equal 咧？咁當然大家有得思考呢個哲學嘅問題。但係追求完美係人類我哋需求係需要嘅。但係呢個完美而導致到係你會自殺，導致到你會弱肉強食。OK？或者頭先阿梁博士佢所講嘅話，嗰盆水係要清嘅，要將個手攞出嚟嘅話，但係有另一個理論就係，如果你養魚嘅話，嗰盆水如果係清得滯咧，係養唔到魚嘅，係咪？咁所以睇下你點樣去睇事情，係咪？所以我哋所講嘅嘢都要有唔同嘅角度睇啦。好啦，我就停喺呢度啦，差唔多時間夠啦。好啊！我哋咧其實都真係知道咧，其實人類咧其實都要有幸福感同埋成功感嘅，因為人係都想係又成功啦，又幸福。咁但係可惜啦，我哋有時就係追求咗成功，即係所謂世界上面嘅一個機械式嘅標準嘅成功，100分咁樣。咁其實呢個都係好難抗拒，因為我細細個都係咁樣追求呢樣嘢，咁然後就入大學啦咁樣。咁但係到我真係畢業啦，出到嚟啦，真係去到工作啦，做事啦。咁其實你又覺得原來人咧真係要點樣去navigate 自己條路咧？咁都有好多嘅又需要去學習啦，一定持續學習。咁我哋早期嘅學習只奠定咗啲基礎，令到我哋能夠去 repeat 我哋 mistakes 啦。有時我哋徐博士講嘅人一能知幾百知，人十能知幾千知。即係如果你係透過重複嘅，咁但係你出到嚟社會，原來有時重複又未必得喎。咁點算啊？咁因為你又學習到咩20-80嘅理論啊咁樣，點樣用20% 嘅嚟到槓桿80% 嘅嘢？咁即係有一啲呢啲咁嘅 clashes 嘅時候咧，咁啊又會將我哋嘅學習嘅 pathway 咧又轉型噶咯喎。咁講到教育咧，真係太多嘢講，我哋應該再開多一集去講呢樣嘢。咁我都有研究咗一啲 model 咧，即係幸福同成功究竟係啲乜嘢嚟嘅咧？可唔可以 measure 嘅咧？咁同埋點樣可以幫小朋友同埋家長 navigate 咧？咁我哋或者係下一集嘅時候再講啦。我哋又俾翻阿梁博士 wrap up 一下我哋今日咁豐富嘅題材，同埋咧對我哋嘅年青人同埋家長啦，即係其實家長都係幾歲啫？我都係14歲嘅家長嚟嘅咋，因為咧我仔得14歲，咁所以其實我唔係咧嗰啲middle age 嘅，我係一個年輕嘅媽媽嚟嘅，因為我只係得咁短嘅時間，咁所以多數年青就會犯錯噶嘛。所以我哋咧又請下呢啲做咗30幾年家長嘅梁博士 wrap up 下先。其實咧我自己啦，我係3年級考第尾咁滯啦。5年級由於轉咗間學校好渣嘅，我先考第一啫，個個都咁渣。原來係咁嘅。我用心啲讀啊，考第一。唔係我嗰時都唔係咁叻嘅。咁但係我到中學咧就考第10幾，去翻即係一間好嘅中學咧考第10幾。咁但係我就後來我自己突然間去覺得好多痛苦啊，所以我去找尋人生嘅答案，我就可以睇啲哲學書。我中二開始睇莊子嘅。咁但係莊子俾我嘅思想就係生命係可以轉化嘅。
因為佢講嗰條魚可以轉做一隻大鵬鳥飛上天空咁咧就係嗰條魚轉做大鵬鳥飛上太虛之上咧，咁其實呢個就係一種 transformation。咁其實我嗰陣時，我而家明啊，嗰陣時未完全明，但係我發覺人生可以 transform 係好重要嘅。咁然之後後來我又讀柏拉圖啊、亞里士多德啊，讀佛學啊，就打坐啊，咁啊讀儒學啊，咁到22歲先係信基督教啊咁。其中一樣我覺得好重要學啦，即係佛家就教我哋唔執着，睇透一切變幻無常係空。儒家教我哋咧，無論點我哋有仁愛嘅心，要將佢實現。基督教咧教到我咧就係話，我睇到人一定要有信仰，先能夠超越到自己現實嘅限制。如果你冇信仰，你唔信到啲更高嘅價值咧，你就會陷咗落去噶啦。你講幾多儒道佛嘅哲理咧，如果你陷咗去就唔會聽噶。咁所以個生命提拔係由信心開始嘅。因為信心咧，就同時你有信心，你就有委身，即係假如我信有啲真理，我將生命獻到去。咁我獻俾真理就係，假如真理就係一個慈悲仁愛嘅真理，我就要將呢個慈悲仁愛行出嚟。我一生無論點艱難，無論點俾人攻擊、俾人侮辱、俾人打低，我都要企起身，係堅持翻呢個愛嘅價值。咁然之後咧，由於此我就永遠有盼望，因為只要你能夠行出外，前面總會更好嘅。咁有盼望咧，就任何困難你就唔會懼怕，就可以闖過去。所以個就 principle of transfiguration 呢個道大主教所講嘅。咁所以咧，就信心、有盼望、有愛心。另外咧就係有儒家嘅仁愛、道家嘅大道嘅天地嘅無限以及 transformation 嘅生命。有佛家講唔好咁執着咧，睇透一切因緣起滅，係一切咧係冇不變嘅本體不變嘅實體就叫做空。咁而且咧係有慈悲心到後來嘅發展講到咁呢等等咧，歷代嘅文化聖人教導咗我好多嘅。咁所以話有翻個古文化嘅教育真係好重要。我點解做咗曳仔咧？因為我爸爸精神都好想曳㗎，好嬲㗎，即係我對屋企我話全靠就係睇莊子開始救翻我。莊子、老子、柏拉圖、亞里士多德、尼采一路睇落嚟。咁所以咧我就發覺原來智慧嘅世界好龐大，而最後揾到信仰嘅世界，即係咧係一路發展來咧一個遠比你想象為闊大嘅宇宙揭露出嚟。咁咧我就可以寫一個自己劇本啦，即係未來我個劇本點我去獻身，而我只要獻身有個理想就係我跟從嘅理想咧，無論幾艱難，我都要奮鬥落去。就好似呢個 Don Quixote 嗰首歌裏面唱 To dream the impossible dream， 我哋要發一個不可能嘅夢，而且咧話 This is my quest to follow the star。No matter how hopeless, no matter how far, to fight for the right without question or pause, to be willing to march into hell for heavenly call 即係呢個我理想，我哋係追求一粒明星最後咧我寧願落地獄，我都要達至一個更高嘅理想我哋一生要唔會放棄。如果你揾到呢樣嘢咧，我未必過好有錢嘅時候，我因為咁我冇好多有錢機會，我冇要到，但係我得嘅快樂即係生命嘅滿足係遠比錢咧係多嘅，所以我覺得我一生寫劇本到今日咧，好彩我當時有呢啲抉擇，係有呢啲嘅聖人教，又有嘅信仰。真係好多謝梁博士同埋前人嘅智慧啦。即係如果當你好唔開心嘅時候，有邊一句說話係救咗你嘅咧？我哋一齊講一句啊！我咧就呢句啦，允許一切嘅發生，因為凡事都有利於我。我嘅最後一句說話咧，即係喺關於呢個教育嘅話咧，就係我哋想教育係乜嘢咧？係俾我哋下一輩一個梯子，呢個梯子能夠帶領佢哋去更高嘅層次，俾佢一個梯子 ，a ladder for excellence。OK，thank you， 卓博士。咁 Ming Sir 咧，有冇一句鼓勵年輕人，或者係你唔開心或者失落嘅時候，邊一句說話係鼓勵咗你自己咧？喺你局限嘅條件之下，你做到最好已經係夠噶啦。最緊要係有盼望。係，多謝。係啦，諗下梁博士都係啦。其實原來佢係轉咗一間冇咁好嘅學校先考第一啫。咁所以大家都唔使睇人哋表面風光，其實背後都好多故事。咁所以都唔好同人比較，人哋可能攞最勁嘅嘢出嚟俾你睇啫，可能佢唔好嘅冇俾你睇啫嘛。咁人都係有比較之心，亦都係人性嚟嘅。咁所以大家都要睇嘢闊啲、遠啲。由一隻雀仔變咗做一隻鷹咁樣，係高啲嘅地方望落去，雀鳥視覺，或者再將自己抽離，有一個再大啲嘅世界觀同埋宇宙觀。咁都勸大家睇多啲中國歷史同埋中國嘅哲學家啦。莊子都係我近排最中意嘅。咁所以咧，梁博士，不如你又 wrap up 再講多句啊？邊一句係最鼓勵到而家年輕人㗎？咁我哋就做總結啦。前面永遠有盼望，幾艱難都可以度過。好啦，喺呢度鼓勵大家。咁今日咧，我哋洞察世情嘅一集，充滿住溫度同埋充滿住呢個嘅鼓勵性啦，同埋都
俾大家可以做水母嘅，即係無脊椎動物都 OK 嘅。有時啦，我自己係有失敗嘅時候，亦都可以係處於安全嘅時候。咁我哋今日好高興請到咁多位專家同埋家長啦，同埋亦都有咁多嘅博士喺度同我哋分享。咁多謝大家先，咁記得點讚同埋 like 同埋留言俾我哋啦。我哋會，如果你想聽多啲關於教育嘅話，或者關於人生或者哲學或者邏輯嘅，或者歷史嘅或者莊子嘅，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嘅。咁今集多謝晒大家嘅收聽，拜拜。